Hello，大家好。大家好啊！好精靈喎，今日。係啊，你今日好精靈嘅。係因為夠靚啊。OK，咁我哋咧就等我分享下先。好。咁啊，等啲人入下嚟，跟住咧就可以。入嚟有着數啊嚇！我望下邊先，個直播入嚟有着數。入嚟有着數，等多啲人入嚟先嚇。記住公開分享下，有禮物送啦，梗係永遠都睇 Beauty Pool 直播咧，係最多禮物送，因為我得閒。好好笑啊！呢樣嘢係。係嘛？禮物都話成日都話送禮物唔係問題，問問題同埋有冇時間呢個先係問題。好啦，快啲公開分享啦嚇！公開分享，人數越多，送禮物越多。睇下我樣幾精靈。Hello，大家好。玩個遊戲先啦，咁不如？咦，我而家拎禮物喎，我諗住送個surf cream 㗎。有。其實咧，我係特登，我記得拎禮物，但係攞唔到禮物嚟。點解咧？除咗我呢件，因為啲客隔離睇緊，我諗住啲客差唔多走嗰陣時，我就未喎，成粒鐘喎。誒，唔會人啱啱成條通有客睇緊，所以我唔好意思收走晒啲嘢。好啦，首先我就呢件牛仔褸啦，就係限時優惠嘅。咁咧，我梗係有得送啦，限時優惠。雖然我已經完咗，但係可以送俾大家嘅。呢件褸真係幾靚嘅，係牛仔褸。係 Hello Carmen 啦，跟住咧限時優惠啊嚇。咁呢件褸咧係幾錢先？呢件褸嗱，呢件背心係有得買嘅，呢件背心咧就唔係限時優惠嘅，呢背心韓國嘅。我有3個色㗎，呢個係黑白邊嘅呢件。我嗰日星期日着嗰件係飛行邊，我仲有件藍色邊㗎。我質衫，因為好靚啊，咁大方靚。呢件牛仔褸咧 ，ITY 5634原價係850蚊嘅。咁而家咧限時優惠450，咁咧我就會可以送俾大家 size， 我都唔係好記得。睇人數啦。仲有可以送俾大家嘅，陣間抽一啲，但係因為有客睇緊，咁我冇理由唔做生意㗎，係咪先？嗱，我自己直播褸都冇送衫，我送200蚊購物 coupon，通常係。我呢條牛仔褲咧就古董嚟㗎啦，好似上年，所以呢嘢唔過時㗎，我唔記得上年定前年唔過時㗎。係啊，啲嘢好啦，大家想唔想要呢件咁靚嘅牛仔褸咧 ？Hello Candy，Hello Carmen。我哋咧一如以往，我哋人數係冇係幾多？你幾多？30開始。係啊。我冇嚟咁少20嘅大佬，17啦都而家係。嗱，30人就送一件衫，30跟住就30，跟住你覺得35、40咁樣，定係30跳到40咁樣咧？你覺得咧？30去到40啦，梗係。好啦，嗱，總之30、40、50咁樣啦，31件，40就2件，50就3件，如此類推。你去到100都得嘅，冇限嘅。我呢啲係我哋冇限。幫我拎2支 surf cream 俾我得唔得？我哋冇限㗎。總之咧，每到11條就送我哋去到。我哋其實以前喺疫情嗰時冇咁多人出街嗰陣時，去到400人嘅可以係。係咯。係啊，真係上到咁多都冇問題嘅。係啊，總之30我就送呢件褸啦，40再喺隔離即刻抽。係啊，40、50再喺隔離攞，好方便。因為咧，我銅鑼灣嘅鋪頭啦，講緊其實對我嚟講係旗艦店啦，1000尺㗎嚇，要講喺 Beauty Pool 隔離。係啊，潘。係啦。潘。咁啊，我哋先玩個遊戲，送個 surf 分享下 surf cream 30人送呢件牛仔褸。咁咧，估下咧，瞓低咗個 model 係邊個？佢上過嚟一次，同我有密切關係嘅。哇 fans 先識答喎呢啲。就係先入嚟嗰啲，通常都係 fans 嘅
估啦，估到接近我都送一支 surf cream。咁呢個 surf cream 咧雖然韓國做，但係我而家差唔多 keep 住早晚咧，即係都係搽佢又話仲爭再10個人就送牛仔褸啦嚇。早晚都搽佢。cream 打底先，再面再搽啲，即係假設要潤啲嘅 cream，因為我發覺咧搽完佢瞓醒好鬼白淨，同埋都好補水啊。咁正常咧係做 surf 先有嘅，咁我有少量喺度嘅，咁可以先送俾大家。咁啊，呢個可以唔計落去卡文中衫啊，或者一陣間我最尾睇下會唔會送出文俾一客，咁就因為今日做嘅嘢實在太勁抽啦，咁我可能送另外啲療程俾大家啦。咁啊，跟住就同埋咧讚好分享，讚好呢個直播分享，留言拉皮天花板，跟住就送500蚊療程現金券，係join 今日嘅療程嘅時候可以用嘅500蚊現金券。咁你哋可以留言翻拉皮天花板咧，就即刻cap 圖。讚翻呢個 page 跟公開分享就有啦。Connie 你要公開分享先有得玩遊戲啊嚇。咁啊，如果其他嘅朋友仔喺home 我見到有個朋友仔啊，咁你哋可以去翻 Cast 嗰邊去仲爭6個，去翻 Cast 嗰邊玩遊戲。仲爭6個送牛仔褸。去翻 Cast 嘅主頁。頭先呢個邊度嚟㗎？呢個係呢度係 Cast home。哦 Cast home 嗰啲去埋 Cast 啦。咁唔爭頭先。OK。你頭先黐咗背脊咩？黐咗啦，而家就係條線喺度嘅。係，哇！Hello，可以坐翻過嚟。Hello，珊珊。哇！瞓低咗係邊個？跳晒啊！啲人頭先都爭6個就送件牛仔褸啦，記住公開分享啦。俾個推過去。嚇？唔係你喺呢度做得唔得？啊？唔使推啦，行落去咯。咁插嗰邊，你插嗰邊。記住公開分享啊 ！Hello Michelle，記住公開分享。咦，我分享咗未咧？自己我其實想叫嗱，又跳翻啦，仲爭6個就可以，仲爭6個就可以送呢件咁靚嘅牛仔褸，價值400幾蚊啊，原價800幾。Hello。睇下先，估唔估到啊？上過嚟一次，今日嘅 model 俾選擇，俾選擇題啊！你數一紮人出嚟啦，一係咁好啊，好啊。但係我講上過嚟一次喎，等我諗下先啊。可以一個係嚇 Rachel，係啊。3個選擇，3選1啦！哇！你知 fans 嚟個 Upload Marco 啊，潘潘，勁啊！好啊，其中係一個 Marco 啦，跟住一個係 Rachel 啦，跟住一個係七姨。睇下邊個？嗱，選擇題啦，已經去到，我幫你爭取咗選擇題啊嚇，爭取咗選擇題。加翻喺 shopping，陣間今日有 promotion 啊！係。你見到佢咩？應該見唔到喎頭先。Hello Daisy，好鬼掛住你啊頭先。我要揾嘢揾唔到啊！點解咧？我想話，我呢個要爆下。點解啊？琴日咧，我哋啲同事們咧，就係我個其中就我琴日我自己就唔舒服嘅，請咗病假。咁咧，我有2個同事咧，就走嚟話：我想扮靚啊，我想做 surf 咁樣。係。咁啊，睇下可唔可以問我可唔可以做啦咁樣。咁當然係staff price 咁樣，因為㗎俾錢佢哋都要做，因為見到好多客做完出嚟嘅效果好靚。咁就分別一個同事做咗 Avera，一個同事就做咗 surf 咁樣嘅。咁啊，
即係證明咧，其實啲儀器咧唔係話齋介紹俾你哋話有冇效，係我有效到連啲同事見到啲客靚咗都覺得自己要靚下嘅，都要做。係。我記得有個，不過唔記得係第幾。有個姨姨係做不過唔知頭髮。係啦，係啊，係你啦，你登記上嚟攞支 Surf Cream 啦，Carmen 係啦。咁我哋因為唔想個直播太長時間啦，咁咧今日咧好大膽咁樣咧陷害我阿姨。點解要講陷害咧？因為我淨係喺直播同佢做半邊面，哦，好驚喜係嘛？咁幾時做埋嗰半邊啊？一陣 off 咗鏡先啦。我又唔真係害佢嘅。off 咗鏡，其實佢哋都要收工，係咪會第二日先嚟做埋嗰半邊定係咩咧？唔會啊，叫佢 OT 做埋啦，好快啫， OK，OK，OK 即刻。因為唔分開啦，佢又要黐背脊嗰啲。係。咁我七姨咧就係啦，之前上過嚟一次做頭髮嘅，做生髮，我哋嗰時就做 Exo Healer 啦，個外鼻體療程。咁佢而家個頭髮都我覺得幾好啊，唔錯唔錯。對自己又保養下，即係嚟我度又保養下咁樣，間唔中做下，跟住又轉下我介紹嘅洗頭水咁樣，係好效果係咪 Daisy？Hello Joey，Hello Joey，記住公開分享啊！爭幾個咧？爭5個就送牛仔褸啦！係咯，快啲啦，分享啦！係啊，同埋home 嗰啲朋友仔可以過，如果想玩遊戲同 Beauty Pro 嘅朋友仔可以過翻去 Cash 嗰邊加翻人數，係啦，就可以送牛仔褸啦！好靚㗎你呢件牛仔褸，仲要減價原價800幾㗎，係咯，抵啊！係400幾啫。抹咗啦，唔使咁快搽張，我要俾佢睇半邊面啊！我要俾佢哋睇 before 嘛！你睇下佢幾搞笑，喺個機入七衣咯，係咪俾佢哋睇到？要抹乾淨晒，抹乾淨晒，點解再搽過？佢要 say hi 先，我哋未 say hi 啊！咁啊，俾大家睇下，有個名嘅我哋個機咁樣。要俾大家睇下，同埋大家知唔知其實我預告已經講咗我今日係做咩㗎啦，好大膽我哋。跟住卡文話：究竟你點做啊？點解2部機一齊做？係啦，我哋今日就係咧做呢個 Athleisure 加 Surf 係一齊做一次過。咁應該去打嘅時候，我都會解釋下點解 Fanny 咁斗膽將2部高能量療程夾埋一齊做，同埋究竟點樣做咧？咁其實呢個 concept 咧，出邊好多醫生都有咁樣做嘅。咁點解同卡文又唔？因為卡文其實生日嗰時都同我講，我以前1年做咗生日之前做 Athleisure，咁你做咗 Surf 啦嘛咁樣。咁我嗰時冇幫佢做，因為佢做個 Surf 係做600發嘅。咁咧，好，我哋起身，一陣間再包個頭，好嚇。係啦，介紹我嘅靚靚七姨，因為我七姨咧同我好 friend 嘅。點解咧？其實我七姨咧就好後生得嚟，但係佢話佢就嚟都攞2蚊車錢啦，搭2蚊搭車啦，下年拎㗎啦。阿七姨帶你細個去玩㗎喎，係細個帶我細個去帶我去蒲，係帶我去有啲咁嘅。我想話我細個青春期嘅時候，我姨係帶我做 facial 嘅出去。咁當然嗰時我未做嘢啦，仲讀緊書，爆晒瘡嗰啲咧，就做啲好傳統咧，要針清好痛咧，跟住成塊面清到腫晒嗰啲咧。因為以前我好鬼死多黑頭暗瘡嘅，係阿姨帶我去做 facial 啦。訪問下，點解七姨咁錫佢嘅咧？你乖咯，係都好乖㗎。係咪嗰陣時你有小朋友未㗎？你食我所以未，就係我未有，好晏先有。我表弟，我有阿姨有2個仔女嘅，一仔一女，2個都好叻、好乖、好生性啦。咁咧就因為七姨大我唔係好多嘅啫，真係雖然叫阿姨佢大我10年，好少嘅咋，唔係好多。咁啊係啦，係咪好後生啊？好後生咧。好後生。咁咧，但係咧都好想有個帶我蒲嘅阿姨啊！所以而家你唔使你自己蒲啦，唔使人哋帶啦。我細個冇乜點蒲㗎，我好乖㗎，我好少蒲㗎。自細已經發錢來揾錢㗎啦，你知唔知啊？我就係屈膝長大咯，我即係落校，唔係我細個屋企做開文具玩具鋪嘅，咁所以我係細個要一放暑假就係落去幫手看鋪咁樣咯，
算係家族生意咧，七姨都做過文具鋪。咁咧我哋翻嚟今日啦。咁因為咧七姨咧就早排咧大老闆至少都我哋間唔中都會見面嘅，佢成日都有上嚟做 facial。咁啊見到佢，哎呀，覺得佢好似突然間嗰個狀態差咗喎，個面仔同埋個雙下巴。咁啊去到呢排好翻啲，瘦翻少少，但係咧始終有翻咁上下年紀咧，咁就開始有啲鬆弛啦。咁你見到佢雙下巴比較犀利啲，同埋咧正面俾佢哋睇下，係啦，有少少眼袋啦、眼尾下垂啦、兩嚿面仔虎紋啦、木偶紋咧。爭少少嘅，咁我又想去做靚啲，所以斗膽地咧就幫佢安排咗今日嘅 treatment。咁點解唔同佢一次過，譬如做 surf 或者 M face 咧？其實我都有諗過嘅。surf 同 M face 係真係因為大家都射頻咧，唔建議同一日去做。咁我想個直播唔想分開啦，就要一次過做。咁而七姨咧個雙下巴咧係比較偏有脂肪型嘅雙下巴，面仔亦都係有少少脂肪移位，其實佢都適合，即係唔係話太凹陷，話好瘦嗰啲嚟嘅。咁所以又有少少鬆弛啦。咁做底層嘅時候，我就覺得佢比較偏適合咧做 Aphora， 但係又覺得個係咪啊？七姨皮膚好靚啊！七姨係本身佢我媽咪啲皮膚都唔差嘅，只不過咧真係隨住年紀增長咧鬆弛到佢哋即係保養冇我咁勤力啦，又即係冇乜點打針啦。咁我就覺得佢可以做下肌靚啲咁樣，個輪廓再緊緻啲，咁咪開心啲啦。佢同我出街又開心啲靚啲啦咁樣。咁今日就幫佢安排咧做一個深層嘅 Aphora。淨係做4.5mm 層面筋膜層做拉提，咁啊，亦都因為可以咧 Aphora 咧，唯一比 surf 大家都可以做到筋膜層，點解我唔揀翻成個療程做做 surf 去做600發打埋個雙下巴，好似我老公咁樣，就係我老公嘅情況啦。我就覺得我老公打個雙下巴齋做 surf 係緊咗啊，但係咧好似硬係消唔到脂，咁 Aphora 穿透個脂肪嘅時候咧，可以做埋個消脂，咁。即係去到筋膜層拉緊，咁可以做埋消脂，咁我就覺得比較適合七姨嘅，但係又想去唔好咁痛喎，咁所以咧就一半 Aphora 一半 surf 就咁樣形成啦。咁你哋可以再睇清楚佢正面啦。咁我今日會幫佢做依邊面，右邊面先嘅。咁佢依邊咧嗰個下垂情況，佢本身依邊面係細，唔係大少少嘅，方少少嘅正面係啦，正面俾佢哋睇。呢邊你見到係跌咗落嚟多啲嘅，呢邊係升啲嘅。咁眼就可能依邊耷少少啦，但係虎紋都係依邊深啲嘅。咁你見到成個依嚿蘋果肌跌咗落嚟啦，咁我哋會幫佢做依邊多啲，望埋依邊嘅。呢個係啦，望埋呢個。好，跟住望翻呢個。係啦，咁我哋就頭先已經準備咗少少treatment，敷咗一陣麻膏，咁Aphora都係敷下麻膏會舒服啲。咁我哋而家可以開始做啦。你使唔使低翻張做你自己搞？如果你要成張低，唔係成張低，你個頭可以高。咁我讓翻俾大家睇，同埋一路問住佢效果啦咁樣。咁做邊樣先啊？做 Aphora 先，係啦，跟住就做 surf 咯。係。咁樣雙管齊下會點咧？雙管齊下就可以做到好多效果啦。因為咧 Aphora 其實咧想講下 Aphora 同埋依個 surf， 你哋點樣揀好？咁其實咧 surf 咧係射頻嚟嘅，surf 係射頻嚟嘅。Aphora 咧係超聲波嚟嘅，咁一個聚焦超聲波。咁 Aphora 其實分層面咧，佢可以做到4.5mm 筋膜層啦，3.0骨膠原層同埋真皮層 1.5mm。咁真皮層 1.5mm 咧，我都好少叫客做嘅，除非有啲人眼袋好犀利，即係收緊眼紋咁樣。咁但係就做完通常偏腫，好多醫生都唔會幫客去安排做 1.5 層面㗎啦。咁通常就做3.0同埋4.5層面啦。咁佢個 HIFU 咧，因為佢個聚焦能力好高，咁所以佢去到底層刺激骨膠原嘅時候咧，我哋係需要穿透個脂肪層面，呢個真皮層啦，呢度真皮層啦。脂肪層面啦，筋膜層喺呢度，呢個肌肉呢度筋膜層，
咁佢要需要穿透脂肪層面，而佢嗰個溫度咧，去到底層嘅時候，你要拉提個筋膜層咧，可以做到差唔多50-60度嘅溫度去到底層，所以係有可以做到燒脂嘅效果啦。咁所以我就幫佢揀做呢個雙下巴同埋下半邊面嘅筋膜層咧，就會揀咗先做個 Avera 嘅。開始啦，感覺如何啊？冇乜感覺喎。咁好？係啊，咁咧，我其實點解佢個感覺唔大咧？啲人即係都會問，點解 Avera 唔係好痛咩？好冤咩？咁樣。咁啊，我頭先其實係開始直播之前咧，我就幫七姨咧做咗個經絡按面啦，幫佢按鬆翻啦。佢都話：我應該好攰啊，都有啲棘嘅。咁其實鬆咗之後咧，其實佢個經絡冇咁犀利嘅時候咧，即係冇咁痛，冇咁塞啊。啲淋巴冇咁塞咧，去做嘅時候效果會好好多嘅，冇咁痛嘅。咁我哋亦都係用翻即係 Avera 而家行緊就係4.5，咁啊先行咗雙下巴先。咁個下數咧就會跟翻 Avera 個廠去而家係我5.0 plus 嗰個 formula 嘅度數，即係個下數嘅。咁大約啦，如果我淨係做4.5mm 層面加埋個眼眉提升呢度咧，就會做行3.0嘅，因為薄啲嘛個額頭。咁啊下半面就全部做4.5。咁大約個下數咧，其實原先咧全面做埋3.0係大約504下嘅。但係齋做4.5層面咧，我數過，我真係數過嗰個圖咧，又係有264下嘅，連埋個提升額頭，咁啊提升個眼簾上眼簾，因為佢始終 Avera 嗰個提升眼簾咧。係 FDA approve 咗㗎嘛，咁所以我自己就覺得，唔好嘥，做深少少幫佢拉緊呢個熱度夠嘅時候咧，出嚟效果好。咁你見到其實 Avera 咧，如果你哋望到個機咧，其實佢有同時個探頭係個超聲波探頭咧，睇到佢個層面去到點嘅。咁你見唔見到啲雪花上面咧喐下嗰度咧？係啦。咁啲雪花咧就係代表佢嗰個皮膚嘅緊緻度啊。喂，爭4個就頭先，就有送件褸啦！你哋快啲啦！快啲加有公開分享啦，送隻牛仔褸咁嘅牛仔褸。我要讓一讓佢哋睇下，咁都係近啲咧。好啊。係啦。熱地見唔見到？熱地得唔得啊？得。但係唔算痛係咪？唔算痛，熱地咁樣咯。熱熱地。因為可能頭先我做咗個經絡面係啦，經絡面所以好多。張床係咪最低啊？可以最低。即係揸好啲喎，可以坐。冇啦，最低啦，最低。好。咁咧，一陣間做完個 Avera 會俾你叫佢起身俾你哋睇半邊面啦，跟住咧會再做埋個 surface 嘅時候再睇。我上咗先。係啦，咁我哋係做右邊面嘅，咁可以俾佢大家睇下咧。其實佢原先咧頭先因為可能咧出嚟嘅時候咧，係啦，咁佢我幫佢影嘅相咧個虎紋啊眼啊比較偏差少少嘅，咁就上直播嘅時候咧可能有個燈啊，咁就會冇咁深啦。咁而家可以睇翻佢嘅效果，我亦都會之後會出翻圖對比嘅。你唔好覺得好點解 Fanny 會諗做呢個咧？兩樣一齊做，其實 Carmen 頭先問咗我，究竟點做啊？點樣兩部機一齊做？因為講緊咧，Avera 咧，我喺呢度，佢一入機我就做㗎啦，所以我好有興趣啊，係啊，同埋通常啲，因為我哋今日係做唔同層面啊，我其實。之前咧，我哋入咗 M Face 咧，即係你問我，其實 M Face 都好啱七姨做嘅。咁但係佢可能佢因為佢都屋企嘢都好忙，佢未必可以嚟到做咁多次。咁所以咧，我就覺得，不如一炮過啦。同佢其實好多年前咧，佢有做過 Avera 一次嘅。
咁啊平時有上嚟，淨係即係可能兩個禮拜、3個禮拜、1個月一次做下 facial 咁樣咯，做保養。咁但係就冇做，好少做啲咁高能量嘅療程。即係冇乜做好收緊，通常做膚質啦。所以其實7姨嘅皮膚唔差㗎。係佢冇化妝喎。係啊冇化妝啊。係啊，平時都唔化添啊。係啊，唔化，冇拉皮天花板係。同埋係個護膚品就全部靠我啦，佢話。嗯。啲 mask 啊 cream 啊都係問我。係啦。因為可能有做少少眉同眼線，所以個樣咧冇化妝都絕對見得人嘅，係因為皮膚靚啊嘛。係啦，咁我都講啊，之前其實成日都攞呢張圖嚟講，我好中意攞呢張圖嚟講。其實我哋要靚咧，除咗做皮膚層面咧，脂肪層面、筋膜層啊、肌肉層都好緊要啦。咁我哋今日其實咧，Athera 咧，我幫佢做嘅層面咧係會收緊翻個脂肪層，即係燒少少脂嘅效果啦。跟住再做埋個筋膜層。其實 Carmen 有問過我嘅，話佢啱唔啱做 Athera 咧？究竟你覺得我而家嗱？大家有冇覺得我今日嘅狀態都幾好咧？皮膚好靚好緊緻，咁咧全靠 Beauty 鋪嘛。係啊，其實今日咧都好精靈嘅，點解咧？因為頭先咧，我晏晝好早上嚟已經做咗個 facial 㗎啦。係啊，係啊。咁咧，佢今日好精靈，同埋佢呢排咧好勤力，佢做咗已經做咗3次嘅。本身今日咧想做第4次嘅 M face， 唔夠時間，唯有做一啲即係。保養嘅 facial 唔好做係啦，所以你見佢膚質係好靚，今日好精神。因為咧，你唔好諗住做即係好喂，因為我頭先瞓咗個覺，做一個按摩嘅 facial。係。咁你按摩嗰陣時咧，即係正常嗰啲按面啦，咁樣咧又瞓咗個美容覺啦，所以咧你見我今日係算係好精靈嘅係。係啦。係啦。咁就我哋一陣間咧做到差唔多做到 serve 嘅時候咧，我就會公開今日嘅 promotion 嘅優惠啦。咁啲人就成日話啊，即係網上好多啊618，咁啊做個618嘅優惠。你哋係估唔到咩嚟㗎？其實係網上啲有個618哦，咁都有折嚟㗎，係啦，有個折咁樣。係618優惠咁樣做個優惠，咁係就合併呢個 Athera 加呢個serve 一齊做。咁你問我，有啲客可能問，咦？咁如果我 join 咗，我分開嚟做得唔得啊？即係我唔做晒全面，我都係做 Athera 可能一半咁around 你預翻係264發啦。我會建議你哋真係揀一層面做晒，即係唔好諗住2個層面我做 Athera 跟住再做 serve。我自己就覺得唔需要。但係如果你話我唔想一次過啊咁樣，因為其實做 serve 唔痛嘅，即係少少暖暖熱熱啊。有啲客有啲某啲部位少少覺得辣辣地啦，咁但係唔會話成個過程都辣嘅，咁變咗你Athera 就少少冤啦。係，咁你真係想分開咧，我哋都可以嘅。總之就慳咗300發嘅 serve 啦，跟住可能264下嘅 Athera 啦，咁你就可以分開做。咁如果你喺依個月內嘅參加我哋嘅療程咧，我會額外送多個經絡按面俾你，咁就喺做 Athera 之前做，同埋會再送多盒 mask，就係日本 Exotech 嘅 mask 啦，咁一盒10片嘅，咁俾你翻去做翻個保濕保養嘅。咁一陣間咧，我會再額外即係問問題啦，咁你哋留意我哋成個直播嘅時候咧，問問題，答啱問題咧，送多個 Exosome 俾你喺個療程裏邊咧。我嚟做導入嘅一個 Exosome 嘅 facial 咁樣咯，咁就係啦。咁佢就做到，咦？仲有3個啫喎，仲有3個就可以送呢件牛仔褸啦！加油嚟！加油啊！加油！咁同埋有咩想預約啊？亦都可以咧 WhatsApp 翻695704438啦。咁其實咧，我頭先都講啦，其實7姨如果稍後咧，即係譬如去到做到，即係可能做完今日嘅療程啦，隔個零月啦，佢覺得想再加佢嘅效果，其實可以加翻 M face 嘅。咁啊，就 keep 得再好啲咯，起碼可以後生最少10歲。我想問下啦，因為同我哋咁我做咗我12月底我做咗serve 啦。跟住咧 M face 我做咗3次啦，咁你覺得我而家呢個狀態非常之好，使唔使再做呢個？譬如話我就
嗱可以嘅。你問我咧，我我有啲客咧其實應該咁講，譬如好似大老闆，好似上次都有講喎。大老闆咧，佢之前做完 surf 之後啦，就飛咗一飛啦。咁你知一 travel 咧，就可能係啦，我就嚟緊，我會飛啦月底，同埋咧我啱啱飛完翻嚟。係啦，飛完翻嚟嗰時咧，我已經即刻上咗 M-Face。因為而家都6月啊嘛，你12月做啊嘛。咁有啲客咧就會選擇，我會叫佢選擇可能早少少，係做呢個 surf， 可能做300發咁樣，愛嚟做保養。你覺得我要 keep 住最佳狀態嘅？因為咧，我要遲啲同佢哋有呢個見面會嘅係，咁咧見面會好勁咁啊！唔知以為要簽名嗰啲啦，其實唔係。咁啊，其實玩嘅同大家有15週年啦。咁你覺得我點樣 keep 住最佳嘅狀態咧？最佳嘅狀態你可以做一 set 呢個療程，再做一次啊，係冇問題㗎。或者你淨係做嗱，因為其實咧，我點解當初唔覺得你 Athleisure 可以唔使3.0程水做咩？淨係做眼。嗱，你覺得我而家嗰日咧，琴日咧，高妹見過我真人冇化妝嘅，係佢就問我咧，佢話咧佢見我最耷隻眼嗰陣時，佢就話我咧，我問佢點樣同佢見真章冇化妝，因為佢咁熟唔使化妝啦，因為佢過嚟試晚裝嘛，琴日係，佢公司 annual dinner 嘛，跟住咧佢就佢幾好喎。因為我見過你，我見證過你最耷隻眼嗰陣時，因為我冇化妝嘅眼都幾耷下嘅。咁咧佢話幾好啦。咁你覺得我而家嘅問題係咩咧？而家仲有啲咩問題要執咧？係你可以點樣再靚啲見大家咧？真人你已經好靚。你問我仲有咩改善嘅空間啊？再改善就嗱，我仲有下個禮拜應該 book 你做多次 M face 嘅，因為連4次啊嘛，keep 耐啲嘛。咁我下個禮拜係要做噶啦。咁我再下個禮拜我就飛嘅，應該係20幾，同你飛啦，唔使問你都知啦，係唔知以為好似你唔知啊咁講。係咯，唔記得咗。咁你覺得啦，我應該安排喺下個禮拜做個 M face，咁你之後咧翻嚟先再搞，係咪咧？玩到殘咗先翻嚟再救係咪？係，唔係翻到嚟你就可以做翻啲，譬如水光嘅療程啊，做翻啲補水敷啫。因為我哋始終去眼係啊，去曬去熱嘅地方，咁啊先做翻一啲補水嘅療程。因為咧可以做咩咧？Infusion 啦。哦，翻嚟先啊嘛，翻嚟先，留翻嚟先，好。翻嚟做 Infusion。下個禮拜就使乜做 Infusion 啦？唔使住。你睇下你有冇落妝瞓覺咯？你問我其實 Infusion 開都可以連續做翻幾次嘅，但係本身你有做開 facial 咧，其實你嗰個肌膚屏障又唔係真係好差，所以你發覺你上粉化妝好30啫喎，突然間。係啊，係啊。咁啊送嘢啦喎！轉頭我哋講埋傾緊就係計先，傾下我個扮靚，但係要阿 Fanny 保住我噶嘛。係啊，咪眼都打曬眼一邊。好。咁抹一抹呢邊，我哋俾佢 Fanny 睇齋。喂，我都話啦。但係呢部機如果要插翻嗰個瞓咗覺咁咯，電掣，佢好似瞓咗覺咁。即係又要掹到呢度再插。係啊，舒服部分。額頭就覺得係啦，咦？大家唔好行開啊，會送件牛仔褸㗎。都唔嚇，因為你都係兩邊啊。下低 M。感覺重啲啦。即係個額頭會感覺大啲，係啦。係，因為薄嘛。係咪因為薄？係咯，我啱啱都想問。係冤啫，係嘛？係冤咯，即係咁樣。嗱，咁我想問啦，下個禮拜咧我就會 book 一次做 M face 啦。其實咁今個禮拜嘅，今個禮拜好忙。不如你講下你覺得你做 M face，你中唔中意啊？我中意，唔係點會做？我想話，我其實有個客而家喺度喺度，應該啊，佢冇出到去嘅話，頭先佢有同我 say hi。我要講下佢個 case。我唔知上次有冇講咧，上次做我老公有冇講咧？我其實有個客咧，佢做完 surf，咁咧佢就覺得，咦都好靚，但係唔係佢期望效果，即係講真，都係大家都好高期望嘅，覺得要做完要即刻即係咩紋都冇晒。咁但係咧，其實我醫生都成日講，因為我哋有表情嘅，你即係你笑啊，成日你苦紋嗰啲係一定有。咁當然啦，靜止嘅時候你真係想好似去到我啊，或者卡文，其實而家都冇乜苦紋嘅。你問我係好 firm 㗎，我勁笑㗎啦，已經大笑啊，勁笑啲人嚟嘅。揾人查翻我炒咗先。咁咧但係咧
個客人咧就覺得都即係 OK 靚咗嘅，但係唔係佢想像嘅嘢。跟住我哋同佢講翻咗 M Face 啦、M Fusion 啦，咁啊佢就試 M Face 人兩當其時咧，即係我都叫佢試 M Face，我覺得試一次啦，信你哋啦咁樣。咁啊試嘅時候當日咧我就唔喺度，咁佢因為有少少咧，佢整咗牙咧，同事初就冇講清楚，咁就冇幫佢攝個牙。咁佢做嘅時候咧好冤啊！咁好笑好唔舒服啊！因為做肌肉去到深層啊嘛，嗰個電流。咁啊當然啦，做完出嚟咧，其實佢都見到靚嘅，咁但係咧就冇。即係我哋亦都因為佢個過程唔舒服，覺得唔係咁舒服，唔係話你哋講到唔痛啊，係因為好冤，覺得個咬鼻係。咁咧其實佢唔係話痛嘅，係鼻啦。咁我就之後就 follow 翻依個客人啦。佢係星期六做，咁星期日我哋休息啦。咁啊星期一咧，好，我要出去先 follow 翻，唔使。我褪翻出嚟咯。你插翻部機啦。咁佢就後尾咧，星期一我哋問佢嘅時候，佢話已經冇唔舒服啦，冇冤啊啲牙。咁但係問我可唔可以 join 翻當其時同佢講嘅 promotion。咁我到第二次去做嚟嘅時候咧，又係星期六啦。咁我就響度啦，我就即刻要 follow 翻呢個客人仔啦。咁佢就同我講，我話點解你上次做完唔舒服個感覺咁唔好咧？都會想 keep 咧。佢話因為翻到去睇咗2日。佢冇咗個苦紋，佢好開心，佢想 keep 得好啲，再耐啲，咁就 join 咗我哋個 M Face 嘅療程。咁啊當然啦，第二次佢過嚟嘅時候咧，我就全程嘅就陪住去做啦。佢完全冇再有牙冤啊、唔舒服嘅感覺，係可以做得。係我哋會幫佢攝3個遮嘅。咁啊等佢唔好直接去落到去，因為嗰個牙關即係佢雙牙喺下低嘛。咁啊遮一遮啲牙嘅時候已經舒服好多啦，咁就咪咪要公開分享添啊！呢個 post， 咁我哋就而家可以睇一睇七姨先做咗半邊面嘅 Avera， 睇下有冇俾大家睇下有冇覺得分別先。好啦，咁啊正常，唔好戚額頭，係正面望呢度，係啦。咁你頭先我講咧，佢個下即係嗰個 jawline 咧喺下低嘅，即係眼大細眼嘅而家。係啦，大細眼啊，原先係啦，戚咗上去啦。咁啊，虎紋短咗啦，原先佢依邊好深嘅，頭先睇係深啲嘅，而家短咗上咗去啦。咁啊，面升咗啦。咁當然啦，我都同大家講，Avera唔係即刻嘅效果係最尾嘅，唔係㗎，佢會越嚟越靚。但係佢因為即時咧都有個收緊嘅效果啦，收水啦，所以你見到而家依邊面咧大細面冇咗。呢邊面係細啲嘅，原先細好多嘅，咁而家 balance 翻少少。一陣做埋 soft 做埋淺層嘅皮膚咧，佢會再 firm 啲，同埋我哋會幫佢做埋個眼袋嘅，咁你會發覺個效果更加好咯。得唔得？見唔見到？見到。有冇人你自己見唔見到？見到。隻眼大咗。係啊，我咪話你大隻眼睛但係大咗。其實眼我哋唔係做咗好多嘅。係啦。做少少，個虎紋都淺咗。係啊。同埋雙下巴，我想俾大家睇。佢依邊嘅雙下巴頭先都係犀利啲嘅，轉埋依邊。依邊未做嘅。呢度你見到個雙下巴嗰個距離同依邊貼咗啦，即刻。咁因為佢有個消脂同埋收緊個效果咧，做個雙下巴我會覺得佢比個 soft， 即係如果真係好脂肪型嘅雙下巴，好似我老公啊嗰啲咁樣咧，其實佢做個 Avera 效果好啲，係咪啊？收緊咗係嘛？咁始終我哋做咗半個月，同埋睇 jawline， 呢個 jawline 出啲嘅，呢邊咧半。嗱，呢個 jawline 冇咁出嘅，已經未做嘛，因為呢邊面。咁我淨係做半邊面啫。咁我哋做埋個 soft 個膠原層面真皮層，個效果更加好。F D。Surf 係做幾多下㗎 ？Surf 係做300發嘅，平時我嗰次咧係600。咁佢有咩去？其實咧，我想話有啲人咧，我哋係會做到900嘅。係啦，咁啊睇你如果你話唔係我真係做過 Avera，覺得好痛，我接受唔到 Avera，咁咧我就會咁你做 Surf 啦。
做密少少啦。如果你有脂肪雙下巴，做 surf 咧，真係要俾你睇下。我記得我旅行俾你睇嗰張相啊！啊！我呢個其實成日都諗住今日係要講嘅，係啊，我完全唔記得咗。話説咧，我而家咧嗱，我唔知點解啦。我咧去旅行咧，啲人好中意影我瞓覺嘅，好中意偷拍你咯，好中意偷拍我㗎。跟住咧，仲要俾翻你睇。係啊 ，send 翻唔係俾翻我，係 send 喺個群組裏面嘅，通常係嗱，我俾你睇下。嗱，我今次咧好有褪後啲。今次我而家唔驚人哋偷拍我啦，我俾你睇下。點解唔驚？你睇下我而家瞓覺咧個 jawline，你睇下，前所未有嘅呢個 jawline 係。嗱，仲要咧，你睇下，連呢個倒影咧都係見到有個 jawline 嘅。我呢個真係要講啊！但我俾你睇下我之前先啦，一定要俾你睇。嗱，佢哋經常性咧係影我嘅，我都唔知點解。呢個真係好好笑啊！佢去咗旅行，就咧去咗泰國，無端端就 send 咁樣兩張相，就頭先嗰張啦，仲要反光咧喺前面呢個鏡，即係喺個飛機嗰個 mon 度咧反光都要影一張，有啲 friend 真係好搞笑。咁佢就 send 嚟咧 WhatsApp 咧問我揾重點咁樣，咁我就喺度睇咗一陣，我就話冇咗雙下巴咁樣。咁咧佢就自己就留言啦，我要俾大家聽啊！呢個真係好好笑啊！你知我呢個樣啦，我可以平時瞓覺，你知我呢個樣啦，係冇咗個，即係一定係面連頸啊嘛，佢有個下嗰個 jawline 出嚟。佢嘅意思係佢平時俾人偷拍呢個瞓覺樣咧，係面同頸係黐埋一齊嘅，冇嘅。喂，不如俾你睇下啦，呢個就唔係瞓覺頂嗱，佢哋真係好中意影我㗎嚇。你啲 friend 唔包括我呢個，我想殺人嘅呢張相。呢個係幾時咧？新年咩？新年前咯係，你睇下。跟住仲要係嗱，我本身係 jawline 頂，呢個真係想打人。我其實咧係有問佢嘅，我話喂，咁你呢張相我可唔可以出 Facebook？ 但係我因為我諗唔到點樣表達呢個成個 story 俾大家睇，咁我就話喂，咁你 send 咗前後相，你 send 咗 before 相嚟睇下，佢就 send 咗呢張咯，又係瞓覺俾人偷拍，就冇咗個雙下巴連咗頸咁樣咯。咁但係佢而家你睇佢而家 jawline 係，哇睇下，同埋佢嘅 before。佢個 before 俾人偷拍都唔驚啦，而家。你而家俾人偷拍都唔驚。好點解去到邊咧？好中意影我瞓覺㗎，話俾你聽，佢哋係冇事冇都影我瞓覺㗎。我想話咧，如果你哋係淨係雙下巴問題，又真係中間講緊中間係淨係衣忽介意嘅話咧，其實 M face 咧，我自己覺得我好多客做過一個雙下巴之後咧，個效果好好。未得一陣時間。未 warm up 到嗰個瘦身男女咁樣啊，佢話幾多人話係咪好誇張啊？咁咧我自己就覺得咧，齋做 arm face 即係去做完 surf 啦，其實個 jawline 已經好靚噶啦。咁啊 surf 咧做中間嘅嗱冇化妝嘅嗱個 jawline 都係爭啲㗎嗰陣時咧。係，你快啲俾冇化妝無時候無刻都偷拍你係咪？係啊，我都唔知點解嗱睇下 jawline 真係冇咁出嘅係。咁就要你哋其實如果有猶豫咧、懷疑咧，覺得自己究竟唉，你又講 Avera 加 surf， 跟住又講 surf 加 M face， 跟住又 M face 加 infusion， 我唔知做咩喎咁樣，你哋可以預約我上嚟，真係做個 consultation 先。咁我哋針對翻你本身嘅面部嘅輪廓啦，再去決定究竟做咩係你係最靚嘅。只需要你係願意上嚟俾我，唔好諗住影相。我想問有時你哋影啲相咧，嗰個角度啊、正面啊，同埋即係相機你哋擺個位係睇唔到，即係唔會清晰去睇到你哋嘅情況，真實嘅情況。咁但係點解我話 M face 做中間嘅雙下巴咧？因為其實佢下低即係做雙下巴位個 pad 咧，其實係有唯一個溫度係去到40幾度係可以做到燒脂嘅。咁而其他嘅貼係唔會做燒脂，咁所以點解可以有啲淨係雙下巴位置咧就 OK。所以我老公做完咧，呢度平咗咯，但佢呢度爭啲咯，又去到咁就變咗佢需要選擇困難。係啦，咁所以你哋如果本身真係有疑問太多，
你就可以上嚟做 consultation。點解要有咁多選擇咧？因為而家呢啲機全部都係坊間嗱，即係佢 Fanny 係追得好貼嘅。喂，咁啊點可以冇咧？係咪先？因為而家你講坊間講，我唔計細嗰啲機啊，嗰啲好多啦，細嗰啲機其實我唔出添啊！你問我，如果你話大，即係嗰啲叫咩重型機咧，大嗰啲機咧，就係呢啲啦，全部佢係 Surf 係新機啦，咁係最新嘅。咁跟住你話 M-Face 咧，呢啲係基本要有啊，係啊，冇咁點樣？係咪基本要有一間一間美容院？因為你如果即係有好唔係好多人接受到針劑啊、整形啊咁樣噶嘛。咁其實做機同埋而家追求咧要唔痛嗰啲人，但係又要有感覺。所以咧 Fanny 冇理由冇辦法唔入噶嘛，新嘢係咪先？咁係多選擇㗎啦，係。但係咧每一個都係有佢嘅佢個好嘅功能。所以咧，你就要睇你適合啲乜嘢啦，係啦，咁所以睇唔同嘅人，同埋我都話啦，即係唔同人有唔同嘅個輪廓啦。即係譬如佢好似 Carmen 咁樣啦，佢本身係即係比較偏差少少，係可能佢自己覺得個 jawline 因為我個骨細啊，係啦，我啲骨咧，我唔係骨上啊，即係好似陳慧琳嗰啲咧，佢好襟路，因為佢個骨好大，佢晾到有個骨架晾到啲，即係年紀大嗰陣時，佢都會晾到啲皮啊。我骨架好細咧，我咧啲皮年紀一大咧，我啲骨支差唔多啲皮就會變咗揼，我好容易揼啊！我係嚇熱唔熱啊？暖暖地好舒服喎。加大少少。係啦 ，Surf 咧，其實咧佢個設計咧好好，就係佢做嘅時候咧，喺嗰個機度咧會顯示到咧究竟個客人嗰個表皮溫度係去到邊，我哋就從而去教翻。如果有兩下辣，你可以出聲。OK。少少熱㗎嘛。哦。但係應該未㗎，係咪？未。咁同埋佢個凍咧都可以教嘅。咁頭先做完佢個 Aphora 啦，其實佢已經個底層溫度喺度㗎啦。咁所以咧，其實佢而家再做個 Surf 嘅時候咧，其實正常係唔需要好高能量。咁但係個人唔同啊，有啲人真係我試過有個客係超低度數，但係佢都係好熱嘅，即係佢係 feel 到可能30幾度喺個表皮層喎，唔係講緊即係去到底層喎。佢本身個熱底咯，或者佢皮膚本身真係比較偏薄弱少少，好易傳熱咯。咁所以都唔知咩原因嘅，即係佢熱。我叫嗰啲人叫燥底咯，亦都有啲人好凍，即係可以去到最高 level 10度啊！我印象中你好似8、9，係，算即係點啊？算係都接受到高能量咯。係啦，咁我哋不如問咗問題，送牛仔褸，送咗牛仔褸。我哋嗱，為咗哎呀，送咗牛仔褸先。如果嗱，再到咧40人再送一樣嘢嚇。好啦，咁有馬芬嘅牛仔褸。咁我哋問問題啊 ，Fanny。好，咁就問下，好，卡文對上係做咗個咩療程，所以佢覺得而家個狀態好精靈咧，而佢仲有你講對上即係直播啊，定係我喺你公司做咗咩療程啊？你對我上嚟嘅高能量療程係做咗邊部機？難唔難啊？又唔難，有睇咪唔難咯。喂，俾佢有3選1咯。唔係啊，我想講對上係有冇直播先？唔關直播事，即係我自己上嚟你公司做咗咩機？係高能量嘅，即係唔係普通 facial 嚟嘅。OK。好，使唔使3選1啊？有唔使啦，係嘛？係咯。其實我都幾多客好滿意嘅做 M-Face，我都滿意啊，又舒服瞓着覺。因為點解我會覺得好滿意咧？你知啦，我係一個運動人嚟㗎嘛，即係我唔係一個運動員，
但係咧，要覺得幫個面做運動。因為咧，我係深信咧，如果上咗年紀，你想啲肉 firm 咧，係要做運動嘅。係。嗱呢個原理，所以咧大家知我游水啦同埋跑步嘅，除咗呢個身體健康之外啦，咁咧我係覺得你想年青你啲肉要 firm 咧，你就一定要做運動嘅。咁我成日覺得喂，咁我手臂其實我手臂如果游開水嗰期都靚嘅線條，有翻線條嘅。但係我想塊面咧，唔通我真係好似阿 C 朗咁咧買嗰嚿咧乳化嗰個嘢咧咬住揈咩？係咪？你覺得好長嗰個，你知唔知邊個嘢係？係。咁咧你點？你知邊個係咪先？知。其實嗰個嘢我而家冇買啦，諗唔知做咩事。跟住咧，你塊面你點樣可以去做運動咧？個身體要做運動，你明我身體個線條好靚，咁又好肌肉好 firm， 咁就係要做運動啫。咁塊面我點樣做運動咧？係。咁咧就呢個就係符合我覺得你千祈唔好照香口膠。我唔識食香口膠。因為咧照我呢個要講下。可能我照香口膠會好啲喎。唔係咯，我因為會你方咗塊面，但係你個下邊唔夠方塊面好啲長嘅時候，你會發覺唔夠靚咯。係啊，你淨係會方面，跟住同埋係練嘅肌肉唔係 M face 所練嘅肌肉嘅。我冇食香口膠，香口膠係淨係照到個嘴著肌，跟住就會變咗麻雀咁樣你塊面，跟住你就會更加覺得塊面係正方形，冇咗個下巴。佢嗰個原理咧，我係佢個原理我係 buy 嘅，即係做運動塊面。跟住咧，所以我咪中意咯，係我想要嘅嘢。同埋你係，我想話。我其實啱啱我出咗你段片做 M face，靚唔靚先剪得？靚嘅，不過咧冇化妝嘅樣比較衰啲，所以我快啲過咗佢。唔係啊，阿老闆見到大老闆話：哇，Carmen啲皮膚好靚，皮膚靚啫，但係佢樣衰啊嘛。你知唔知你嘅樣衰唔係因為你冇化妝？你知唔知個原因係咩？因為你瞓到腳腳聲啊！我想話咧，我其實有段片咧剪咧，佢瞓覺頭先你都見到啦，你瞓着覺咧好中意擘大口。係啊！我係要撳你個口，揞翻你個嘴。咁咧其實係好難拍，但係我發覺你真係咁大，我校到最高度數喎。瞓咗覺咯。你係我咁樣擁你都唔醒咯。真係舒服到佢個情況係咁樣咯。條片好靚啊，好後生。係嘛？咁佢本身真係好後生嘅，但係咧佢原片咧我未。我講咗笑料俾你聽啊！本身嗰條片咧 ，Fanny 俾我咧，我想放喺嗱，我唔介意放俾啲客嘅，你知唔知啊？但係咧，即係我去 Facebook 放喺個大佬嗰度10萬人噶嘛，因為諗住放喺我私人 Facebook。哇！喺我睇睇個樣，又瞓覺又成，跟住咧，因為我 Facebook 啲人好衰㗎。點解咧？你知啦，我平時咧瞓覺同邊一班人玩咧，我哋聽啦，我最多嗰啲醜態相噶啦。跟住咧，因為我班 friend 咧好玩得啦，我班 friend 好玩得啦，係咪好中意玩我啊？係，所以咧我嗰條片喎喺我放喺私人 Facebook， 我想放動態嘅，不過有排笑，都唔係搞啦，我放喺。係咩？我覺得好靚，我好用心剪，我覺得我剪得好靚。咩？我唔係你剪得唔靚啊，係我又瞓覺，跟住有個樣。before after。係啊，勁。before after 閃一閃啫，唔係啊，唔樣衰啊。係咩？after 好好喎。個 before 樣衰咧。咁你冇講？你知唔知嗰個 before 係幾時嘅 before 啊？喺總部嘅 before 嚟。我知啊。你嗰晚係勁夜直播，第二朝係勁早起身喎。我約你係10點。我知啊，咁我唔介意俾我啲客睇啊，我介意幫我啲 friend， 唔係嗰啲 friend， 因為有啲男仔 friend 咧好鬼衰啊。唔係 cast 睇嘅咩？佢哋都有睇 cast 㗎，應該。男仔嗰啲冇睇嘅，即係我啲男仔保持咗，可能你明明嗰啲中學同學啊定咩嗰啲咧係。你唔放，真係我見過最靚。跟住咧 fans 嚟你哋。係啊，嗰日見到潘潘啦，星期六好笑，喺中環。跟住咧，我就話，因為唔同嘛。嗱，我啲同學保持中學同學都係有同我玩嘅，嗰啲咧即係以前嗰啲咧，湊口啊嗰啲咧乜都齊咁啊係。即係如果俾佢知道我嗰啲 before 冇嗰啲樣咧，咁樣咧，陣間有排俾人哋玩啊嗰啲咧，所以我就，但我唔介意放喺我 Facebook 啊，唔係我公司嘅 Facebook， 反而俾你嚟睇我又唔驚喎。係啦。因為佢對你哋特別好嘅，化妝班又係咁樣，完全落喺你哋面前落妝，
真係佢先得㗎。我想話咁樣捽塊面，好衰㗎啲，唔係我啲朋友啲，唔係啲同學仔啊，啲以前讀書同學仔咧，可能我應該咁講，應該我衰嘅，我玩得人多，係都可以咁講。因為我都係一個整蠱專家嚟嘅，所以咧啲人乘機報仇。你見我咁多人影我啲瞓覺相啊、醜態相就知啦，因為知我唔嬲啊嘛，係應該放喺 cast 有放啊，冇放咩 cast Facebook 有放啊，有啊。好，我做到咁上下嘅時候咧，我就要打今日嘅 promotion 優惠啦。中獎咧？係喎，中咗啦！佢哋個個都知啦，幾叻啊！你公佈啦，應該係佢。Piano 乜嘛？係啊 ，Piano 自己領獎牛仔褸，自己 inbox 要咩碼啦？勁啊！係啊，佢對上係最中意係就係做呢個。因為佢哋頭先聽我講，我爭一次做咗第4次啦。係咯。我本身今日做嘅，今日真係趕唔切。係。係啊，我特登唔化妝上嚟嘅，所以係我頭先做完 facial 先化妝嘅係。好，咁我而家咧就話俾大家聽，登記下，呢個要如果你預約嘅時候要落1000蚊訂，咁但係今日咧可以留言咧，呢個拉皮天花板咧有500蚊現金券即刻減俾你哋，咁同埋喺呢個月限定啊 join 呢個 package 或者你先落訂留呢個 package 嘅話咧，亦都係送我直播限定送嘅經絡面加個 mask 嘅，咁啊會即刻敷嗰個唔計啊，另外俾一盒你翻去送俾你翻去用嘅。咁啊個 promotion 咧就係原先 Aphra 做 4.5mm 層面264線加 Surf 300發呢個拉皮天花板嘅優惠價，只需16,888蚊，抵唔抵到爆啊？幾錢話？16,888。兩樣嘢加埋。係啊，咁鬼平，係咪好抵啊？仲減咗500蚊，即係16,388就已經有啦！快啲登記嗱！如果你話我唔係好怕 Aphra 痛，但係又想全程再舒服啲同埋有新機，其實咧 Surf 都話佢係雙頻嘅電波拉皮，有住一個唔痛嘅 Thermage。咁佢做嘅效果係亦都係直達個筋膜層。當然啦，你話唔係喎，我想重手少少，或者我係想保養嘅，分開兩樣嘢嚟做得唔得？得，我可以俾你分開做，因為始終我哋真係分兩部機嚟做。但係我自己覺得，我今日幫阿七姨做嘅設計嘅效果咧，你而家講到嘢係咪冇瞓着覺啊？我冇。你個感覺如何？兩樣一齊咁樣，辛唔辛苦？唔辛苦㗎，唔辛苦。可能第一部機我覺得咪好似跌，第二部機暖咁樣咯，可能有少少熱嘅，唔辛苦，有啲位少少熱，係啦，有啲位，但係未到去到辣係咪？係啦，接受到 OK。咁所以你哋可以快啲。其實呢啲係你 tailor make 設計嘅喎。係啊，係嘛？係啊 tailor make 設計啊，真係完全係針對性，即係我當然有諗阿 Michelle， 即係阿老闆又話不如揾七姨做直播啦，想去靚啲，想去着翻啲唔同嘅年齡層嘅。係啊，其實我都幾多依啲年齡層，好大把客啦。係啊，好多依啲年齡層嘅客戶咯。咁我嗱，大家如果知，我真係唔好意思公開我哋嘅歲數。唔緊要啊。唔係，我唔係直接公開。大家如果知道我嘅歲數，總之我阿姨大我10年啦，夠晒肉面。嗱，如果真係唔夠，咁就我都會睇你究竟塊面嘅我真係夠晒啦，夠晒，一定夠晒。係，因為我而家係講緊係個Aphra 係做4.5mm 層面，其實佢原先咧唔係計大，即係只不過冇包頸咯。如果你哋真係要做埋頸，你就另外再諮詢我再話翻俾你聽，大約幾多發到，加多幾多錢咯。咁但係其實夠晒做嘅，就算 Surf 咧全面做600發，其實都夠晒做連埋雙下巴。只不過如果有啲客做頸，譬如 Carmen 面細咧，佢就夠做埋頸嘅600發。但係如果譬如好似我老公我上次咁講啦，佢做或者七姨啊，假設我唔同佢做 Aphra 嘅話咧，
serve 咧，我想同佢做個雙下巴做得多啲咧，我就有機會叫佢連埋頸一齊做咧，就做夠900發咁樣咯。咁所以其實 Athleisure 嘅264加300發嘅 serve 係夠晒肉面嘅。就算我大骨，我面大個卡，因為我個頭大個卡唔好多嘅都，所以我唔同佢坐埋一齊咯。好平係嘛？咁你係咪要買多次啊 Candy？ 係，因為只係每樣300發。咁其實 Athleisure 咧我都有客問點解你唔用 Prime 啊？其實如果你哋真係要用 Prime 咧，我都有嘅。咁但係我又覺得我真係有比較過嘅，因為其實 Athleisure 咧 Prime 同 Athleisure 咧係冇分別嘅，即係你哋覺得冇咁痛，其實係佢快咗少少，而個冤嗰個度數冇咁，但價錢貴啲緊要，但係佢價錢貴啲，咁始終新機嘛。我知啊，佢嘅電腦版快咗，但係佢做嘅效果係一樣，深度係一樣。咁而我又送埋個經絡面，又敷埋麻膏啦。其實知呢個我都要做，知我知啊。點解你知啊？話説咧，喂大佬，你知啦，我都同其他客一樣嘅。我以前咧每間，我話俾你聽，我到今時今日都得㗎。每間美容院咧，我都剩翻啲錢嘅，你知唔知啊？我就冇去㗎啦，因為咧有啲係好在我買嗰陣時咧，係以前咧係冇限時間，因為好元早㗎啦。我有啲到結婚前嗰啲我都仲有喺度成日打嚟過上去做㗎。咁咧有時咧真係咁，我哋有時都會清下上去啦。跟住我就問佢啦，有乜分別啦？咁我八卦問下啦。不過佢哋都知㗎，佢哋好醒㗎，唔係佢哋知你有呢部機，因為佢知我上去咧，佢哋知佢知你係有啲鋪專屬嘅，唔係佢哋又好好嘅，好熟嘅。咁我都細細粒嗰間我都有上過去㗎。咁佢都知我，呢啲你呢幾部機你有，你唔會做啦呢度嗰啲，跟住係啦，跟住咧，然後咧就我就問佢有乜分別咯，佢都話俾我聽，其實分別唔大咯，係貴啲咯。Candy，你快啲，你要囤貨嘅話咧，快啲嗱嗱聲留言落拉皮天花板先，跟住可以減到500蚊 coupon，因為我係16888嘅嚇，你哋今日留言同埋要依個月俾錢啊嚇。先有呢個預約或同埋俾錢啦，先唔係要即刻做，但係你要先付。嗰時佢都叫我有做完，你知唔知我 friend 所以點解你入 M Face 我咁開心先解啊？點解啊？佢哋有叫我做 M Face 係嘛？跟住你哋有得做係嘛？我都考慮緊嘅時候你就入咗啦，跟住就好開心啦。係啊，係啦，好俾大家睇正面近啲先，我哋而家嗱個虎紋同埋隻眼。哇！直情升晒啦，呢度升咗啦。係啊。嗱，同埋雙下巴頭先俾多少少效果，有做雙下巴咁咪都照。你有做？你見到另兩邊面啦。嗱，呢揼仲喺度，見唔見到？呢個雙下巴佢係鬆嘅，因為其實七姨條頸差啲嘅，係比較偏鬆弛嘅。另外嗰邊，嗱嗰度仲凹咗落去添啊！係啊，嗰邊係跌落嚟嘅。跟住虎紋、蘋果肌。眼袋都冇埋啊！眼袋都冇埋啊！真係，跟住眼提升咗，因為佢本身依邊眼咧，依邊眼耷啲嘅，佢而家依邊眼大，直情睇個眼嗰個眼型都大咗啦。見唔見到？嘴角升翻，成邊面升斜咗上去。依個係依度嘅，jaw line啦，仲係揼緊嘅，依邊未做，依邊另外嗰邊出翻晒嚟。咁咧依個咧要講，我想講依個唔係最後效果，最後效果最靚咧，去到3個禮拜開始要慢慢越嚟越再靚，跟住咧2個月先係最終極靚，所以你而家做完咧8月尾啦，8月頭8月尾咁樣啦，就開始係真實效果。但係因為好七姨有好耐冇做過啲高能量療程咧，有啲人如果第一次做高能量療程真係太耐冇做咧，其實佢個效果再更加延遲啲嘅，可能真係3個月先係最 final 咯。突然間瞓醒有一日就覺得哇，我塊面好細啊，哇冇咗個雙下巴好靚啊，咁樣就會越嚟越靚嘅。咁你見唔見到靚啊嘛？咁咧大家唔使擔心，因為我唔想個直播太長時間，所以咧我就今日淨係同七姨做半邊面俾大家睇，跟住我哋其實如果你做晒成面咧，我係會跟 mask 敷翻嘅，
敷翻個 mask 俾你哋先走嘅。跟住同埋亦都係啦，嗱一聲登記做之前咧，我哋會送翻個經絡面。做 Avera 嗰陣時送經絡面啦。如果齋過嚟，你要分開兩樣嘢做咧，做 serve 係唔使經絡面嘅啦，已經。係咪靚啊 Piano？ 係咪要 join 啊即刻？係咪精彩啊？我哋今日係咪唔夜啊？係咪好快啊？你會發覺我哋頭先係咪8點幾開始啊 Ava？ 8點半啊。係啊 Ava 係8點半到開始嘅，而家都9個字。咁你預翻咧，如果我哋要做晒兩樣，即係兩邊面咧 ，around 大連埋個敷麻同埋嗰個經絡面咧，2個鐘左右啦，2個鐘左右啦。咁就好啦，我哋可以有杯係咪？梗係啦，俾你睇自己睇我都嘅。想睇呢個正面。係啊，唔係，我要睇咁樣睇。成個蘋果肌。喂嗱，我知呢度咧係畫緊字咗㗎，即係成個波波咁係啊！樣呢度係即係係淋啲啦，係咯係同埋你緊字就即刻。同埋你見佢個眼淚溝嗱，虎紋呢度畫到嚟呢度嘅，你見到個呢度個心，你係啊見唔見到嘅？成個叮咚見到啊係啊，咁呢度係冇咗㗎，係呢度個虎紋短咗係到呢度咯咯，，係係嚟到係呢度咯，呢度呢係嚟到呢度咯。咗氣啲嘅係，係咪見到啊緊字嘅？即係依邊嗱，淨係依邊做殺手啦，依邊就仲係你嘅年齡啦，係啦依邊咧就可以同我做姊妹啦，係嘛？掂，同埋呢條眉呢邊戚咯，係啊，佢原先係眼咧依邊係，係。即係佢而家係鴛鴦眼尾鴛鴦啦，好似嗱頭先咧，我嗰隔離夾頭髮啊嘛，夾頭髮，啊跟住咧私聊，我呢個隔離夾頭髮啦。 WhatsApp 我 WhatsApp 我，跟住咧，啲客人見到我啦，好搞笑㗎！佢哋不約而同咧，就佢哋同我吹咧，唔知點解吹埋同一個話題，兩個客連續。講咩啊？第一時間問喂，Carmen 你話今年啲皮褸會唔會靚喎？攞有冇想睇下啦？跟住咧，跟住又傾一轉頭傾手袋㗎啦，我係跟住咧。好笑咯！兩個傾埋一齊就係乜講緊愛馬仕覺得配貨點樣點樣，兩個啲問題我啲跟一模一樣嘅，跟住原來我過嚟咧叫佢話佢今日有直播咩？唔係隔離咯，我話係話你真係辛苦啦即係有做直播。我話唔係啊，因為邊個我中意過嚟玩㗎，因為我好中意睇人哋，我好中意研究，因為我好貪靚，我都淨係睇自己咧，有時唔夠，我好中意睇咧，因為我係一個成日做由細到大，我好中意做機咩機嘅人。有時咧講真嘅，你問我咧，不過好在我叫做好，我都算係出效果嘅人。但有時我真係本身皮膚應該咁講啊，我做好多機，我唔係太差咧。有時反應咧冇咁大，係。我真係好想睇下其他人做嘅效果，好有興趣嘅。跟住又好想諗下，哎呀，咁我係咪可以做啊？又靚啲啊！我都話啦，如果我成日笑咧，喂，有冇啲好近啲客咧？好多嗰啲黑頭嗰啲咧，我想有成客串，我好中意玩嘅，你知唔知？佢想撳啫，我想撳噶，我覺得好中意睇嗰啲黑頭片。你 download 嗰個 game 咯。跟住佢就話我黐線嘅係咪？得個我唔得客俾啲客你，㗎，我我好好書。中意玩嘅。跟住得個客俾啲客你教飛啊！咪係咯，我覺得我有啲天分嘅呢方面都，所以你咧有咩冇天分？我有啲天分嘅。我讀書咪爭啲咯，同埋嗰啲去玩悶嘅就係。跟住咧，所以咧個客我講唔係喎，我好中意過嚟睇㗎。我話今日即係有示範咧，你叫我先睇完咧。咁都嗱，不過呢啲我做過晒啦。譬如有時佢哋未做過嗰啲咧，哇！我又要做。譬如嗰時話洗車，我未試過㗎嘛，嗰時係。跟住咧，我話我又要第日嚟做嗰啲啦。跟住我好中意睇人哋做完嘅即時效果咯。係啊。跟住我就好中意研究，係啊，係啦，有正。興趣㗎。咁我哋嗱咁樣啦，今日咧依個優惠真係好特別，係專登即係為咗呢個嗱，我決定去完旅行先翻嚟揾佢教。唔係，我因為下個禮拜要做個 M face，冇嚟做咁密㗎，係咪先？係咁我睇下玩完，唔係喎，我話聽，因為今次咧，我應該好攰嘅，因為咧我緊接，你知我去完越南我咪去完富國島，跟住停一日，我就去學嘢啦嘛。即係嗰陣先翻嚟，我諗應該殘到爆㗎翻嚟，翻嚟先急救。但係我想話，平時咧 Beauty Pro 咧同阿 Carmen 咧一個月都係1次直播到嘅啫，左右，好少做2次啊嘛。但係我哋呢個月尾，你哋會再見到我哋兩個嘅組合啦。咁我想話咧，我唔想講呢個，我想玩遊戲㗎啦。咁咧，因為咧，我諗嚟諗去，我又想關於我哋即係嘅出文事，但係今日嘅療程事，但係咧
我唔想送其他 facial，不如我送現金券，我直情送1000蚊現金券。咁就算你，唔係啊，我唔想 join 今日嘅療程，唔想用呢1000蚊現金券咧，你可以試做其他嘅療程，都俾你減1000蚊。總之 over 當錢用啦。咁我就玩送 Beauty Pro 嘅1000蚊療程現金券，唔可以買產品啊，淨係可以 for 療程，你可以試做。如果你話我做啲 facial 低過1000蚊嘅，咁咪唔使俾錢。我 show 下先，我 show 我個狀態先啦。咁咧，我呢個狀態好好啊，係我爭啲啫。我知唔知我琴日我唔舒服嘛？係我老公由早到晚，哇！你好腫啊！你個樣你好似整完容嗰啲好腫嗰啲啊，成個樣好腫啊，發水麵包咁。喂，咁我要 show 下好咁啊嗱，我要 show 下。喂，其實啲人都話，咦，你冇乜點變喎，係真係。我啲客都話，我係因為今年係15週年啦，咁我第一次係21啊。啊，咁唔講完。我係講緊咧，我係10週年開始做第一次直播嘅，即係咧我樣咧已經係不知不覺 keep 5年，大家見到我咧仲靚咗。係啦，咁就因為點解咧？咁啊證明咧 Beauty Pro 有料到咯，係。梗係啦。我成日笑㗎，同佢講，如果係啊50歲都係呢個樣嘅，你大把生意啊喎。Fanny 都有料到，係嘛？應該你50歲應該都可以 keep 到呢個樣啦。咁我就嚟，我老公日日都提醒我，就嚟奔唔真係好煩。咁如果我由40歲，係大家見到我，其實唔係大家見到我嘅39歲最後一日。咁如果我到50歲都冇乜點變，仲要我唔係少拉喎，係我係一個禮拜做幾場直播，仲要收2點嗰啲喎，係啊，仲要經常性咧攰得滯咧，白冇落妝瞓覺咧，都 keep 到咁咧。呢個真係俾人鬧嘅。係嘛？嗱，我話俾你聽，通常做完咧 facial 咧，第日會死地氣唔捨得，佢嘥咗㗎，都會落妝㗎，好攰咯。但係咧，通常捱咗幾日之後又暈咗㗎啦，係。因為試下做200套衫，200件衫，因為100嗰先有冇唔係嗰場真係做咗5個鐘嗰場真係咁啦，限時優惠做咗5個鐘，110個款，大佬有2-3個色㗎。所以咧，我想話Carmen好中意同我做直播啊！點解咧？因為佢其實係唔使準備嘅，淨係準備個靚樣就得。係啊，我唔。如果係佢瞓低做 model 咧，直情連靚樣都唔使準。係啊，因為我想講咧，千祈大家都知我㗎。我唔可以背稿㗎，又冇濾鏡，因為咧我入唔到腦㗎。我講嘅全部都係用家或者係真心話，真心話咯，係我唔可以咧嗰啲咧，即係嗰啲咧，哇好犀利啊你！我噏唔出㗎，即係我一定要頭先見到7姨咧，我真係要去正面望到現場啲乜嘢，我都講得好含蓄啲，我冇句到咁誇張，即係我冇嗰啲咧，嗰啲你上 YouTube 好多嗰啲廣告啦，跟住咧。哇！真係冇晒喎嗰啲咧，我又唔得㗎喎，係有啲啊，可能係濾鏡加電腦效果，而家 AI 可以變，有啲做得快，可以下血黑啲嗰啲咧，原來我轉頭冇下血我完全唔識，我完全唔識哦，即係嗰啲咧打 pic，我嗰時咪係咯，打 pic 做個6段片，啲人話點解你唔整嗰啲咧畫啲雀斑落去，打完即刻冇咗嗰啲？我都唔係真實嘅嘢，真係唔得。我哋啲最真實，我真係做，包括我嘅反應，所以咪咩咯？淨係瞓覺，淨係瞓覺。如果我係啊，如果我喺度，佢做咩？我話拍片都我哋拍咯，跟住佢有時話叫我嗌醒佢，但我見到佢瞓得，因為我知佢攰。係。你嚟親啦！我寧願我下次拍醒你。太樣衰啦！嗰啲。唔係咁，我冇你做個過程，我嗰啲樣衰嗰啲冇拍冇咩㗎。你 before 拍覺得唔靚啫嘛。唔夠靚，你可以嗌醒我嘅嗱，我唔瞓覺喎，好啲，我瞓咁咪撇咗嘛，就想含個樣。係送1000蚊 coupon 好冇？我哋玩遊戲。好。好。咁啊嚟咯喎，嚟料咯喎！你哋留晒言，公開晒分享啦嘛，係咪？咁啊依1000蚊真係當 cash 用嘅，即係可以買療程，唔可以試療程，可以買療程，唔可以買貨嚇。咁就好，我問下，我今日嘅 promotion 係呢個 Athera 加 Surf， 究竟係幾多錢嘅優惠咧？優惠價？我出到優惠價好平俾你哋係幾多錢 ？Hello，讚好公開分享啊！
要公開分享啊！咦，係咪睇唔到啊？佢哋啲公開分享。Kobe 幫唔幫到我睇下？今日呢個係終極拉提天花板，係咪真係天花板？你食過你覺得係咪勁啊？勁！即係針對晒唔同嘅層面，呢個真皮層嘅拉緊，筋膜層嘅拉緊，加埋個脂肪。係咯，點解啊？佢 short 咗啊？冇晒分享喎。人都癲咗。咁排名咧？因為我頭先見到出嗰個，跟住到擺即係出嚟嘅時候咧，個排位唔同咗啊！我見到出搭咗嗰啲先又。佢跳咗，我就覺得佢咪 short 咗。應該係。依1000蚊真係當嘅。嗱，因為咧個 Facebook 嘅關係啊，咁你唯有揀個最快答嗰陣，全部有分享咯，係嘛？係。咁啊，當你哋全部有分享，咁就因為 Piano 頭先係已經贏咗件牛仔褸啦，咁所以咧。我大贈送啦！我要揀兩個，因為我頭先睇到出嚟嘅同而家個排位有少少唔同啊。大贈送，我決定係送3個嘅。送3個1000蚊現金券，好潘潘、Candy， 同埋阿 Candy， 恭喜你哋啊！3個都有1000蚊現金券，等係用喺任何嘅療程優惠裏邊，咁啊試做都得嘅。咁你哋可以係補差額啦。如果做啲超過1000蚊嘅療程嘅，補差額就可以啦。咁就今日就暫時係咁樣，咁啊七姨就等做埋另外嗰邊面，我哋就收工㗎啦。Carmen有冇嘢講？哦，咁啊月尾啦，月尾等月尾見我哋嘅組合，帶大家眼睛去旅行。係啦，或者可以有機會咧，如果我請到七姨咧，可能再都應該請到佢嘅，可能2個月後俾大家睇下佢個效果咯，最好效果。係啊，可能上嚟做其他嘅出品。幾月啊？8月咯。8月又有嘉賓翻嚟香港咯喎。係喎，都可以。佢係8月翻定7月翻？7月底。7月底。7月底翻。係啦，恭喜你啊！恭喜你啊！
好啦，咁你WhatsApp 登記啊，好， 1000蚊 coupon。好啦，咁今晚到係咁多啦，拜拜，記得我個優惠啊，記得登記啦，好啦，想變靚啲係係揾 Fanny 啦，想 keep 住靚揾 Fanny 啦，抵啊，拜睇拜，下 show 一 show 先，正，係我都 OK 噶，你不嬲都 OK，你個唔係啊，我有段時間都你個等㗎。面骨問題啊！我講緊我我依度係本身呢個骨係好細咧，成日啲肉抌落嚟嘅係，而家都冇咗啦。唔係我依排嘅狀態係好係跌嘅，除咗我啲唔舒服之外。好啦，拜拜。拜。